早晨啊，咁多位，而家係朝頭早嘅6:09啊，就快7點啦。你見到呢個天呢都光啦，開始。咁啊咁早起身做乜呢？就係我想趁大家都仲瞓緊覺嘅時候呢，落去條街度影下香港咁早嘅時間呢，究竟係點樣嘅。咁而家呢，就係要去觀塘，咁因為我屋企就係喺觀塘啦，所以捨難取易呢，就逐步嚟啦。我之後都想去其他地區嗰度影下嘅。哇，好重啊！呢個相機咁樣拎住真係，一陣再同你講。